日期9月21號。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耶和華啊，願你因自己嘅能力顯為至高。咁樣我哋就唱詩歌頌你嘅大能。詩篇21篇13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監察惡人善人嘅主上帝，至高嘅主啊，我哋都要拍掌歡迎你，要用誇勝嘅聲音向你呼喊。你係至高嘅上帝，你係可畏噶，你係治理全地嘅大君王，你係我所敬拜噶，我要向你歌頌，歌頌，向我嘅王歌頌，歌頌。因你係全地嘅王，我要用悟性歌頌，都要用我嘅靈歌頌你。我嘅主上帝作王治理萬國，我嘅主坐喺聖寶座上。你係我嘅救贖主，願你崇高過於諸天，願你嘅榮耀高過全地，你嘅慈愛都要永遠長存。真實嘅主上帝啊，你係我嘅避難所，係我嘅山寨，係我嘅上帝，係我所倚靠嘅。我嘅神啊，你嘅工作何其大，你嘅心思極其深，唯你係至高，直到永遠。咁樣嘅知識奇妙，係我唔能夠測噶，至高係我唔能及噶。我嘅主啊，我要歌唱你嘅慈愛，直到永遠。我要用口將你嘅信實傳俾萬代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